咁簡單，第二次咯。唔係話有黃金鳥巢嘅咩？我想如果我喺嗰陣時有玩嘅話，我想做一下。哇！有啊，消耗你哈服費，但係其實都冇消耗幾多啫嘛。啊，呢個係勇敢者啫，暗星先係真正消耗哈付費啊。OK，來，送暗星，免費送暗星，稍後上來，稍後上來，好吧。Excellent! You have succeeded in delivering the spark. Welcome to the Hudson era. 老太唔係同哈夫，唔係同嗰個哈德森對立嘅咩？點解要幫佢做嘢？